係認唔認得我老細？老細非常誠實，唔認得就唔認得，唔會扮熟嘅。有因為呢個係特嘅，係咯，呢個粒嘅。死啦！我哋發現咗個新食法，試多個先。喂，耶！今日我哋嚟到大棠區，大棠區咧係澳門最大嘅一個堂區。係啦，咁嚟到呢度要做咩咧？梗係掃街啦，掃街咧就要揾人帶下路咯喎。今日咧就揾咗一個地頭蟲，等我揾下佢喺邊先。喂，地頭蟲。喂，你嚟得呢一個大堂嘅出糧掃街，你梗係揾我啦。係。因為我由細到大就喺度周圍走嘅。接住嚟等我帶你哋喺大堂呢度食好嘢，跟我周圍走。走啦，走啦。呢間都算係近幾年咧，無論喺日本嗰度 hit 咗啦，跟住就周圍開，咁啊開到澳門呢度都有。同埋我哋新出嘅一個栗子細嘅，但係要手為手打，等我哋而家即時焗嘅。即刻整㗎！出嚟仲要掃街，總要幫大家解決下嘅。真係好， 142唔該。係收你140。多謝凌永話晒呢排都做到9咁。係啊。呢度咧又係成日會行過啦，但係咧就我哋特登買埋嘢食咧，坐低咧就突然之間會好有 feel，好超啊！係大棠區呢度好得意嘅咧，我哋成日咧咁樣經過好忙啊，突然之間你停一停咧，坐下喺附近咧，你就知道，咦，原來有個世圍喺隔離啦，原來有個教堂喺隔離啦，原來有個咁靚嘅水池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咁特色嘅建築可以俾大家坐喺度食嘢。吔卡啦各位，睇下大家想食邊個先？呢個係原味，呢個係曲奇，呢個係栗子。跟住呢一個咧拉咗出嚟先，哇，好似貴藍莓、抹茶。哇，好少女心咯，成件事。佢通常咧呢啲芝士啊、cheesecake 啊呢啲嘅嘢咧，佢會落少少檸檬汁去中和佢流嗰個感覺。佢冇咁流咯。呢個抹茶撻有流心啊佢，抹茶味唔算好濃，原味嘅芝士撻，然後加多少少嘅抹茶嘅味嘅啫，清爽嘅。如果食晒一個會有啲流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可能不過喺呢個環境底下食加分。啱唔啱？嗱，呢度咧就係大堂，我哋平時成日澳門人經過嘅地方。佢原來叫主教座堂，1622年已經起好喺度㗎啦。跟住咧有啲咩風吹啊、雨打啊、修葺啊，咁到最尾咧都仲係成個咧咁宏偉喺我哋面前咯。我成日經過都見到有好多人喺度，譬如彌撒啊，或者有時參與下啲唔同嘅活動都有咯。有啲咩講漏咗嘅咧？字幕補上。營地街市。呢邊啊，呢邊啊，呢邊啊，係。由細喺呢度玩大，果然真係有啲好處。得啦，你唔好再扮熟啦。係。認唔認得我老細？老細非常誠實，唔認得就唔認得，唔會扮熟嘅。唔使理佢老細，細個成日喺度周圍跑啊。係好啦。真係跑到係啊係啊。姐姐認得啦，姐姐認得啦。姐姐好耐冇見啦！啊，咁順便好嘅。成日上嚟牛哥個仔係啊，喺我成日上嚟買嘢㗎嘛，好耐冇見啦！我哋而家要食個正牛雜先。你咁耐冇嚟，而家味道點啊？喂，味道啊，我食翻兒時嘅味道添啊！係啊，呢嚿腩好正啊！係嘛？啊，見到都覺得正呢嚿風沙腩，你試下，正唔同嘅，食落去香好多啊！正。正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同我哋澳門平時食開嘅葡撻唔同，佢係嚟自葡國葡式嘅葡撻，正宗葡撻。我哋入去睇一睇，試佢。嚟，葡撻5蚊一個，Only 5 for 1 big egg tart。我哋試葡撻先，咁但係咧佢呢個係加肉桂粉，你哋有冇人唔加嘅？都加咯，都加晒嘛。嬸嬸，係。耶！哇！佢入邊係咁樣喎。佢入邊係咁樣嘅一個漿嚟講，啲麻薯啊！
啊，係啊，但係好甜。佢比起我哋食嘅嗰啲葡撻嘅，佢冇蛋味中和咧，所以佢好甜。呢個係可能葡國人嘅口味。係係。但對我嚟講有啲甜。佢哋要配咖啡。嗯。佢係配咖啡食嘅。其實會有少少啊。呢頭先咧係佢話葡式嘅 churros，西班牙油炸鬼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葡式油炸鬼。葡式油炸鬼。好難有嘢大得過你塊面。係咯。不過佢呢啲全部小食咧，都係應該攞嚟配咖啡，所以比較甜咯。冇錯。佢唔係西班牙 churros 嗰種脆，佢係腍，但係有少少橙嘅味、橙皮嘅味道，有少少橙香味。嗯。OK，試下先。咁嘅樣嘅。哇！生存挑戰，你有一刻極度需要糖分，你一定要食呢個。有啲似食啲椰子糖。佢好會黐牙。係，跟住仲有啊呢個，你咪試下，你需唔需要一點甜啊？生活很苦，但你要甜喎，Jason。有幾苦嘅生活都唔怕，因為佢很苦。我覺得咧，葡國人啲生活應該都好甜。試下第二樣嘢先。呢度咧聽聞咧有一間咧玉子燒，有好多款嘅特色咁樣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先。跟住有關西同關東風有咩分別嘅？關東就係咁樣甜啲，關西就係甜啲。有冇得複雜少少嘅玉子燒啊？一般最多係3樣。各位冇出過嚟食嘢咧，又出糧啦，咁有冇得多少少嘅？樣好啊，喂，咁幫我整個5樣嘅玉子燒啦，老細你揸主意啦，咩風都得嘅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我已經擘開咗其實，先，喂。哇！你睇下佢啲芝士漏晒出嚟啊！哇！太誇張啦！好多種唔同嘅味道同時間喺你個口腔入邊。新鮮濃厚啊！佢哋喺度。如果你叫咧，老闆冇阻止你哋咧，都可以叫我哋咁樣叫5樣。因為我覺得5樣嗰個密集程度係最好嘅。老細未必會做，但係你可以嘗試，或者你叫3樣啦，最濟啦。呢個非常之犀利。好啊，咁我哋去下一間啦，飛入我心口度啦。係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大家望住個背景，你知唔知喺邊度咧？呢度就係傳説中嘅雀仔園啦，係嘛？冇錯，就買中午飯咧，就成日會嚟呢附近。好方便啊！係啊。我哋都好耐冇試過咧，秉承翻出糧嘅傳統。問下有冇啲全餐係可以問一問先。係靚女，有冇全餐麵啊？即係我大佬就好多錢，而家多咗40蚊。多啲就牛肉、瘦肉、雜燴炒咯。哦，喂，咁要個雜燴炒，跟住粥有咩粥好食啊？大腸仔啊！我想講佢加加埋埋應該有10幾種料喺入邊咯，講真。你每一啖筆上去都會係唔同嘅料啊！咩？呢啲傳説中嘅生滾粥咧，個粥底就係好鬼綿，好中意食呢啲粥㗎。試下嗰啲火候先。麵同麵之間咧唔會黏埋一齊，佢分得好開，好乾爽嘅。冇錯。喂，好啦，嗱咁啊雀仔園咧有好多啲舊鋪頭啦，咁啊其中有一間咧，間係一間餅店嚟嘅。咁啊我哋頭先都食咗唔同撻啦，試翻啲本地嘅撻先，因為要椰撻啊。誒，我冇食過。你冇食過椰撻啊？哇！你竟然冇食過，我都食過啊！要2個蛋撻，1個椰撻，同埋佢真係全部即整咯。係咪食椰撻啊？係咯，我試下個椰撻咯。新鮮嘅蛋撻咧點都好食㗎，所以咧佢呢個味道咧，喂，原來椰撻係咁樣喎，佢係成嚿係完全係嗰啲椰。你突然之間想食啲腍地嘅蛋撻啦，又想食啲密啲嘅嘢咧，咁啊食呢個有啲。一次過咧2個都嗌晒，2個咁樣一個椰撻跟一個蛋撻合埋一齊食咯。應該係啱啱好喎，因為呢個係突嘅，係咯，呢個粒嘅，死啦！我哋發現咗個新食法，試多個先。你咪試下，你咪試下，你試先，你試先。想面啊！想面啊！
嘅，個蛋撻喺上面。喂，真係掂喎呢個！點啊？一開始上面咬落去係熱嘅，落邊個椰撻咧，我諗應該晏咗出爐啦，係涼嘅，係就係食到你估唔到咁樣食到冰火嘅感覺。竟然然後佢將嗰啲椰咧加咗嗰個蛋落去咧，就變咗流質，咁就唔會咁厚實。然之後一次食落去咧，有椰香味，有蛋香味。OK。咁啊頭先咧就食咗咁多嘢啦，一路喺大棠區呢度係啦。咁啊話晒喺自己住嘅地方咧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咁啊交低俾你哋啦，翻去先啊。係真係開心。有喂，走啦！咁就走噶咯咁我哋點啊？喎。咁啊，咁啊，唯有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